我係小豬。大家好，我係 Data 數據君。深圳咧電動車有幾亂咧？我諗大家咧都應該清楚㗎啦。今集我會講講嘅情況啦，同埋未來嘅發展。朱老師，你對於深圳電動車有咩感受咧？我就覺得電動車係一個好方便嘅交通工具咯。即係去周邊啦，如果你唔想話坐地鐵啊，或者即係打滴滴啊，你就可以開個電動車去啦。係，我哋啲朋友都有電動車，自己有部電動車，包括阿張老師咧同埋小月咧都有電動車嘅。不過問題就係因為深圳電動車太多，咁而嗰啲路有啲路又好窄，咁導致啲車同人爭路。係啊，即係佢嘅規則唔係話搞得好好。係啊，基本上冇乜規則。咁所以導致咧，而家我哋見到情況咧就比較混亂啲。其實都好混亂㗎啦。係啊，其實我覺得最混亂就係嗰個送美團嘅美團啊，送外賣嗰啲，因為佢哋送餐好急啊，導致你係路邊行嗰陣時都要好小心。咁啊死啦！而家京東準備加入呢個戰場度，佢仲話送得仲快啲。咁即係未來可能仲多車喺個街道嗰度。即係街上全部都係美團、京東、餓了麼。餓了麼係嘛？係。我而家補充下少少資料先啦。直到咧2024年咧，深圳電動車咧已經有咧550萬架㗎啦，550萬架喎。咁另外咧仲有咧就係36萬架咧共享嘅單車。咁呢啲就唔係電動嘅，但係咧都佔嗰個路面嘅。咁另外我要講講電動車，其實電動車咧佢分為咧好幾款嘅。包括咧電動嘅自行車、電動嘅摩托車、電動咧三輪車咧，同埋咧電動汽車。不過我哋通常講咧就係講咧係電動自行車啦，同埋咧電動嘅摩托車。電動汽車其實就係即係Tesla 同埋嗰個比亞迪。即係而家就好興嗰個電動嘅汽車。係啊，咁嗰啲就唔係我哋今日討論嘅話題，因為佢係行條馬路噶嘛。佢係有標準嘅交通嘅規則。咁我哋主要今日討論咧就係咧電動自行車啦，同埋電動摩托車，尤其係電動摩托車。咁另外電動車啦，自然就係充電㗎啦，即係佢裏邊架車咧係有電池嘅，就每一日用完之後你就去充電咁樣。我哋頭先所講嘅電動自行車咧就係咧嗰個其實佢係單車嚟嘅，但係唔使點踩嘅咧，佢本身有電嘅。咁呢個其實比較少見啲，最常見嘅咧就係咧電動嘅摩托車，即係其實佢類似一架電單車嘅，咁佢就係充電嘅。佢就外觀有啲似摩托車。嚇，咁實在佢同電單車個分別就細啲嘅。如果你驟咁睇，我覺得其實分唔到。電單車咧個馬力就好勁嘅，即係可以去跑去練車嗰啲咁樣嘅。咁另外咧，深圳因為以前咧好多電單車去搶劫啊，你有冇聽過呢個？電單車，即係佢哋揸住個電單車，譬如有路人咁行嘅時候，佢一架電單車去到一搶走佢。嗰啲應該係90年代搶嘢㗎。係啊，係好多年前㗎，好多年，所以就禁咗。所以點解而家我哋深圳譬如佢係冇電單車嘅？咁而家有冇改咧？我唔知啦，但係好似應該冇啊。咁所以而家我哋見到咧就係電動摩托車。咁仲有一款咧就係比較少見嘅，就係咧電動三輪車，咁就係用嚟載貨啦或者載人嘅。我屋企就有。屋企有。係啊，我老呢個電動三輪車咧，其實係比較偏嘅城市會有嘅，會常見啲。如果係一線城市咧，就比較少啲。咁你識唔識揸咧？一樣嘅其實。同摩托車一樣嘅。咁深圳咧都有見到嘅，佢有啲其實係小販啊。佢就後邊就係貨嚟噶嘛，咁一停低就賣嘢。係啊，即係擺攤嗰啲係比較多啲。咁另外我講講呢啲車嘅性能啦，呢個性能咧就係根據資料所講啊，就係一般嗰啲係即係類似電單車嗰種電動自行車咧，佢唔超過咧25公里1小時。因為佢充電，佢係限制呢個距離嘅。咁另外咧嗰種好似電單車嗰種電動摩托車咧，佢咧就可以行50公里1小時。50公里1小時都唔慢嘅咯，50公里1小時。咁另外咧，佢就係因為佢嗰個功率大啲，咁所以佢續航嘅能力就好啲嘅。咁但係有樣嘢就好奇怪，我係聽我朋友講，佢話有啲咁嘅電動摩托車最高可以行到幾多咧？180。180公里定係公里？180公里冇可能啩？係我都講冇可能，我問佢幾次，佢都話180。
180公里，知唔知有幾快？即係我屋企係350公里，即係翻我老家。咁佢應該去到一半嘅喎。係啊，你2個小時嘅2個小時。我唔係好信啊。我都講好奇怪，180係有幾快咧？即係跑車咁上下咯。唔係，佢係180公里去到180公里咧，定係佢開咗180分鐘？佢講嘅就係個速度係180公里每小時。冇可能，點可能啫？即係你諗下，我哋高速公路都係100啊、120啊嘛。即係高速公路開汽車都係120度嘛。係啊，已經好快好快。你開摩托車180，我唔知。我唔信喎。我問咗佢好多次，佢都係180。我唔信，佢可能開咗180公里啩，但係呢個有可能呢個。但係180公里都幾勁㗎喎，嗰個電池都幾好勁啦，好勁啦，都幾勁㗎啦。我翻去再問清楚我朋友先啊。咁另外咧就係最後嗰種咧電動3輪車咧，佢就係即係載下貨嘅，佢就速度好慢嘅。同佢咧，我哋咧賣個廣告啦。618咧就係琴日節咧就有活動啦。咁而家咧我哋10月咧都有活動嘅喎，就係咧充值1000蚊咧就可以轉一次輪盤。本身充1000蚊咧就已經係送300㗎啦，充2000咧送700，充3000咧就送咧1200蚊。咁不特止喎，而家仲可以轉一次幸運輪盤。咁啊，麻煩朱老師幫我哋轉一轉個輪盤先好唔好啊？我要轉一個一等獎。一等獎好。一等獎係咩咧？一等獎咧，我而家講啦。一等獎咧就係10全10美套餐啊，價值咧536蚊，全新項目都做晒㗎啦。咁呢個項目咧平時係冇嘅，係一等獎先有嘅。咁2等獎咧就係細一套餐，價值咧就398蚊。3等獎咧就係咧可以喺188蚊裏邊咧就揀個項目。4等獎咧就係咧88蚊咧就揀個項目。5等獎咧就係咧獎金咧就係20蚊或者係30蚊。朱老師嚟咯，表演。好。哇！朱老師，你真唔真啊？真係轉過2等獎。2等獎咧就係細一套餐啊，價值咧就398蚊。哇！立即做呢個項目。哇！非常幸運啊！咁仲有咧，我哋呢個活動咧係做足1個月㗎，6月18號咧至到咧7月18號，大家網友咧就多多支持啦。因為實在太震撼，所以我哋專登咧再問朋友。咁佢話咧嗰啲摩托車，嗰啲電動摩托車可以去行到去保守啲咁講係行到140、150嘅。咁都已經係全部係改裝過，即係唔正規。但係朱老師都唔係咁信係嘛？唔係好信。其實我哋喺街邊見到嗰啲小哥送外賣嗰啲車咧，係需要上牌嘅，但係佢咧就唔可以喺機動車度行駛嘅。咁即係嗰啲車其實咧，即係講外賣小哥啲車，理論上佢就係行人道嘅。通常係咁樣講，但係咧有啲地方咧佢係有嗰個非機動車道俾佢哋行嘅。係，因為而家有劃分咗。係啊，所以行人道咧其實電單車係唔俾行嘅，只不過有啲送外賣啊，或者有啲人覺得佢要快啊，就佔據呢個行人道嘅路咯。咁另一方面咧，有啲路係冇呢個非機動車道嘅咧，佢就可以行呢個行人路嘅。不過問題咧，佢其實應該遵守行人嗰個規則嘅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紅燈嘅時候佢要停。而家我見到個亂象就係咩燈佢哋都行。佢送外賣要趕時間嘛，如果佢遲到會罰錢噶嘛，係咪？係啊，所以我見到個亂象就係，如果係紅燈嘅時候咧，佢就當自己係架車。如果綠燈嘅時候，佢就當自己係行人。係。即係咩都行晒。即係全部亂晒。係。咁另一種情況咧，就係嗰啲車喺行人道開得太快。係啊，即係你唔覺有時會撞親你喎。係啊，即係可能譬如你行下，突然間架車喺一閃過。即係雖然外賣小哥送貨就會快好多，我哋都係即係攞嘢會快好多，但係真係好危險。仲有一種情況咧，就係嗰啲電動車咧，啲車會亂咁擺。即係邊度有位置佢就邊度擺邊度。咁同埋咧，有時咧佢譬如將架車就擺喺大廈嘅門口。有時直接掉喺街邊。反正有位置佢就擺㗎啦。咁仲有嘅時候咧，我見到咧就好多時候咧，佢哋同啲管理員咧係有嗌霎嘅。有啲管理員咧，佢就要規定你個車係擺喺邊度嘅，但係有啲人就貪方便咯，就全部擺。係因為通常咧擺喺門口當然係最方便啦，但係個管理員係好難做。仲有咧好多電動車都係超速嘅，原來咧個電動車咧其實限制咗係25公里每小時。係啊，國家有呢個政策係限制呢個時速嘅。咁但係我相信好多嘅電動車咧都超速嘅。係啊，都唔按呢個規矩嚟嘅。同埋嗰陣時有個新聞講話，如果啲外賣小哥話，如果限制呢個速度嘅話咧，佢哋做唔到嗰個速度出嚟，
即係送貨一定送唔到咁快嘅。即係話你食餐嗌個外賣30分鐘佢係送唔到嘅，係啦冇辦法送到嘅。咁仲有資料咧要補充翻啦，就係咧呢啲電動車咧，佢喺2024年啊，佢有81%嘅事故，交通意外事故咧，都係咧人同車嘅混合嘅路嗰度。因為咁混亂，所以我哋行路嗰陣時咧都要小心嗰啲電單車，因為佢哋又冇正規嘅交通規則，同埋佢哋開得好快，所以好容易撞親我哋行路嘅人。仲有一點咧，就係有時啲電動車嗰啲車主咧，佢係一邊玩手機㗎，即係佢一係睇住部手機，跟住佢架車又開得好快㗎。咁另外咧，我想同大家提一提啦，即係深圳咧有時行路都比較麻煩啲，比較危險啲啦。咁如果大家係一班人行路嘅時候咧，最好唔好橫行，一排橫行，咁你擋住條路咧就好麻煩啦。其實如果你橫行嘅話，車同人都係唔方便嘅。係啊，即係真係擋住咗後邊條路嘅。咁所以咧就盡量咧就係行窄少少，等啲車啊或者其他人可以喺隔離經過。早期嘅深圳城市規劃中咧，佢係冇考慮到非機動車道嘅。咁由2017年開始咧，深圳就開始改建呢個非機動車道啦。係，其實而家咧去到6月啦，2024年6月咧已經有咧3915公里㗎啦。另外朱老師頭先講話，即係深圳早期冇考慮，因為當時都冇咁多機動車嚇，嗰陣時好少嘅嚇，同埋人口都好少嘅當時就係。咁所以佢喺譬如特別係羅湖區，佢喺規劃嘅時候就冇諗到嗰啲點嘅。咁我哋見到咧國貿呢邊，咪全部係咁喺度不停咁修路嘅。哦，就係建嗰個非機動車道啊。係啊。譬如金剛華嗰邊已經起好咗部分㗎啦。哦，原來如此。我估就係其實佢哋開始想話，即係有個規管，即係點樣去安排。但係佢先起好咗嗰個硬件先，即係你起咗個非機動車道，你先可以規劃佢一定要行嗰邊嘛。如果冇嘅時候就好難規管。哇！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工程喎。好大工程，特別喺舊區先難。新區嗰邊咧，譬如寶安嗰邊咧，新區嘛，佢條路本身就好闊，人又唔多。係啊，佢就比較容易搞呢個非機動車道。但係路呢個老城區咧，佢本身路係比較窄嘅，所以佢就比較難搞咯。特別而家係整緊路嘅時候，條路更加窄。咁對於我哋市民嚟講，咁呢個電動車咧，真係又愛又恨啊！係冇錯，愛恨交加係咪？係冇錯，即係你話佢好危險，好阻路又係，咁但係佢送貨啊，送乜嘢物流又係好快，真係好快。即係好方便，出行好方便啊！咁所以我希望咧就係即係日後咧，深圳有多啲規矩可以規管到電動車，咁就可以令到呢個路況咧更加有規矩。咁我哋行嘅嗰陣時咧，就唔使話咁驚啊，驚到佢哋撞親我哋啊！基本上我行路係咁樣望嘅，係啊，因為我啲喺深圳生活咗好多年，所以我過親馬路咧都係咁樣望嘅。即係其實有啲人咧，真係好遠嗰陣時，佢就按住嗰個喇叭呀，叫你讓開。係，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噪音對城市嚟講。所以唯有就政府改呢個非機動車道啦，嚟管制呢個車咯。係啊，咁希望咧就深圳咧越嚟越好啊！我哋咧都嚟玩得開心。咁今集咧我哋深圳電動車個情況啦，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但係咧，應該好多人都對於深圳電動車咧有好多意見嘅。咁麻煩咧你哋咧留言分享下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影片，又記得幫手點讚喎。下一集見啦，拜拜。